豐滿嘅身形可能係每個女性嘅理想身形。蟲蟲姐姐喺教撥乳之前，先講講胸部脂肪移位嘅問題。好多人咧會可能會介意，功能內衣佢點解條帶咁粗啊？咁其實帶粗係有原因嘅，佢個編織方法係令到你可以承托。你諗下，女人最多嘅脂肪嘅位置咧，就係喺乳房呢個位。如果你唔夠承托力嘅話咧，呢啲嘅乳房嘅脂肪可能可以會走到去後面㗎，到時咪變咗副乳咯。副乳係正負個副，唔係呢個或者呢個。咁究竟點撥乳呢？係咁嘅。佢嘅脂肪冇流失到去胃腩度，脂肪亦都冇流失到喺呢度嘅背脊線位嗰度，咁所以佢係一個好標準嘅一個撥方法嚟嘅，手勢嚟嘅。咁但係如果咧，譬如乳友好似我咁啊，蟲蟲姐姐有個小胃腩咁咧嘅撥嘅方法咧，又要加多個咯喎，就係咧喺中間呢度個手伸落去中間呢個位置，將胃腩啲肉撥翻上嚟胸部。其實呢個脂肪係屬於胸部㗎，只不過咧，因為我哋長年戴唔啱嘅 bra，個脂肪流失咗，去咗變咗我哋個胃腩。咁啊，譬如好似個脂肪如果流失喺呢度嘅話咧，個手亦都係伸入去呢個位置，將佢撥翻上。喺下，都喺上邊，伸落去，撥翻上嚟。OK。有矯形內衣有撥乳有冇用？蟲蟲姐姐話以為自己係 A 級。但原來胸部脂肪多，發現原來係 F 級，跳升5級啊！